今日同大家去講解咧呢個姓名學咧，就講緊呢一個殷字啦。有冇有個名字咧，有個殷字嘅朋友睇緊咧？或者你身邊有冇啲朋友都係用緊呢一個殷字咧？上面咧就係用緊殷嗰個殷，下面咧就做個心嘅。如果咁啱先你睇到呢個 video 咧，而你又冇呢一個殷字嘅話，唔緊要，幫手啊！基於呢個緣分啊，幫我分享俾你身邊咧嘅所有咧關心名字或者佢嘅名字有個殷，唔該晒。呢一個 channel 咧最大嘅目的咧就幫大家咧點樣咧去清楚翻自己嘅名字咧係咪幫緊自己提升緊自己嘅能量，令到自己咧可以掌握到咧更加多外界大自然嘅力量啦，令到自己咧再得以提升咯。因為能量越大就運氣越好，你想唔想自己嘅際遇運氣都好啊？有句說話就叫做啦，唔怕生壞命啊，最怕改錯名。你個名字係咪可以造就緊你自己想要嘅目標啊、事業啊、人際關係啊、健康啊各方面嘅唔同嘅情況咧？如果你發覺你嘅名字咧同你係不配合嘅話咧，你可以喺下面嘅留言咧去話俾 Ken Sir 知喎。又或者你唔知道自己嘅名咧啱唔啱你嘅命格，亦都可以喺下面嘅留言咧去將你嘅出生嘅年月日時啊，同埋咧你個名字係啲乜嘢啊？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你好想咧透過呢一個名咧幫你達成啲乜嘢嘅效果咧 ，Ken Sir 亦都喺度咧去贈言啦，去幫到你咧去了解翻自己個名字咯。今日同大家去講解嘅中國文字咧就係呢一個殷字啊，上面做個殷嗰個殷，下面做個心，咁亦都會為大家去講解翻。如果呢一個字啱你嘅命格，有啲乜嘢嘅好嘅事情咧？未啱你命格，有啲乜嘢潛在嘅問題咧？我哋必須要注意翻啦。嗱，呢一個殷字，我將佢嘅拆字俾大家去明白翻先啦。上面係咪有個四方框？個框住個大字啊，即係呢個殷嗰個殷啦，因為上面咧嗰個殷嗰個殷字咧，嗰個四方框嗰個五行咧就屬土嘅，下面個心臟嘅五行就屬火嘅，所以好簡單，呢一個係一個火土字嚟嘅。呢個字同於你嘅命格啱唔啱咧？因為記住一樣嘢，金木水火土喺我哋嘅生命入面咧，係必定有唔同嘅事情係會發生。你想追求嘅係啲乜嘢嘅事情咧？所以唔係一定咧盲目地咧睇住你曾幾何時俾人算命話你哋要用火土，你就用個殷字，明唔明白啊？因為最重要嘅地方同你嘅要求或者你想成為個乜嘢人吻唔吻合咧？呢樣嘢係最重要。如果呢個字咧配合到你嘅命格嘅話，你會發覺咧好容易咧就第一會吸到財富，第二咧亦都好多人咧就會愛戴你，亦都會咧就係你曾經幫過嘅人咧你曾幾何時去幫過佢，佢都咧撲心撲命咧一定係要翻嚟咧去感恩啦，去還翻俾你咯。所以呢一個殷亦都係咧啱你用嘅話咧，吸引到好多咧識得感恩同埋咧就好有恩情嘅人咧就圍繞住你身邊，即係好簡單一樣嘢，會去由心而發咧咁去多謝你。好簡單，近代亦都好中意講緊一個字眼，就叫做吸引力法則。入面講過一個最重要嘅原則咧，就係咧，如果你想咧吸引到一啲事情咧，去咧幫到你容易發生嘅話咧，亦都咧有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就係呢個感恩，就係呢一個殷啦。咁你有冇凡事感恩咧？凡事咧呢一個盼望亦都係咧經常咧去多謝咧喺你身邊所有出現嘅事情咧，無論係如意定係不如意咧，明唔明白？呢個殷字嘅最亦都代表咗咧，就係身邊會吸引到一啲咧叻嘅人，係有一份咧叫做知遇之恩。咩叫知遇之恩啊？你識得欣賞佢咯，或者你會認識到一啲人咧，佢會咧俾機會你咯，或者你去俾機會佢咯，造就佢咯。因為好簡單，你願意去造就別人，你個上天一定會去造就你咯。習慣去造就別人，呢一個殷字就提醒你去造就別人，同埋吸引更加多顧恩情，同埋識得 say thank you appreciate 你嘅用英文講，可能大家會到肉啲，或者會明白更加多。假如咧呢一個名字咧對於你咧係不適合嘅話咧，唔好介意咁講啦。無論男士定係女士都好咧，就變相咗咧就落咗一種咧好思考性或者咁講叫做幻想性一種浪漫嘅感覺。因為咧亦都有咧就係夫妻嘅恩情嘅恩啦。如果呢個字係不配合你嘅命格嘅話咧，你就不自覺會變咗一種咧就個人啦自我陶醉嘅思考模式。會係一種咧，我哋俗稱叫做咧戀愛腦女士就會好陶醉咧，戀愛嘅情況，亦都好陶醉咧，就咧我錫嗰個人，嗰個人就一定會對我好，好多時就會覺得就係我對佢好，佢就會一定有翻個回報。
呢一種咧自我陶醉同埋自己呃自己咯。所以搞清楚一樣嘢，你呢一個字係想達成啲乜嘢效果同埋乜嘢目的？我哋做父母都好想自己嘅仔女有成就，好想佢咧就係呢一個啦人中之龍呢一個啦人中之鳳。可以咧就係咧號令啦天下，令到更加多人尊重佢、欣賞佢，或者共同認同佢嘅成就，或者你哋可能覺得要佢咧就想成為律師、醫生啊成。咁但係最重要嘅地方，佢有冇嗰種咧會感恩你嘅心情咧？你好想講呢個恩字落佢嘅名度，令到佢懂得去感恩啦、孝順父母。但係如果唔配合佢嘅命格，佢唔係就係忘恩負義咯。如果女士或者男士，你用咗嗰一個五名字，你發覺到咧，唔知點解吸引埋嚟咧，無論係你嘅另外一半啦，定係咧你嘅朋友咧，大部分都係會忘恩負義、過橋抽板啦，當你紙尿片咁樣用完即棄嘅話咧，咁即係證明咗呢個恩字咧就係不合你嘅命格用咯。明唔明白？唔好盲目有人話俾你聽咧，就係你用火土就一定要用呢個字，你個人係要追求啲乜嘢先？你追求嘅事係咪同呢個名呢個恩字有關係咧？再加上咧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個字，除咗佢嘅五行之外，我哋更加要着重咧佢嘅意思。咁你係咪一個咧施恩忘報嘅人啊？定係施恩莫忘報咧？明唔明白啊？都要睇翻你呢個八字入面，你本身有冇愛心咧？講唔講道理咧？或者做一啲事情咧，有冇一種咧就過分嘅熱情咧？人人係唔同噶，所以最重要嘅地方一定係要配合命格。名字用嘅文字唔配合命格，不配合命格嘅話，就會反行其道。啱用就呢一個啦，知遇之恩；唔啱用就忘恩負義咯。你想邊一樣嘢喺你身上發生？你可以留言話翻俾我知啦，呢一個恩字喺你身上發生咗啲乜嘢嘅功能嘅。如果有其他嘅名字想清楚咧，Ken Sir去為你去講解嘅話，你都可以喺下面嘅留言欄咧話俾 Ken Sir知啦。如果有咧一啲咧私人嘅問題咧，亦都可以透過咧片尾嘅聯絡方法咧聯絡翻 Ken Sir啦。今集講到呢度啦，下個 video 就同大家講其他嘅資訊啦。多謝各位。